大家好，我叫 Peter 啊，咁我今日咧就介紹我係幕後花絮。哇！唔係我哋介紹你中意啦，其實。即興啦！唔好隔離咩料，講埋所有嘢出嚟得啦。係啊，你傻㗎，有冇人出你嘅？我介紹教大家啦。我幕後花絮。大家好啊，我係 Peter。有冇歌？今日都忙。你處長。唔係，我頭先處長先佢都忙。唔係，我係 focus 咁樣要撳先得曬先，咁樣佢啊，係 focus 曬嘅，綠色曬，綠色咁啊，可以咁樣 focus 上先，咁你 hold 住咗再撳先得。大家好啊，我叫 Peter 咁我今日教大家點樣食呢個韓式生菜煲啦。咁呢個韓式生菜煲咧，就主要咧有豬肉啦，有生菜咯喎，仲有呢個嘅泡菜、豆瓣醬同埋麻醬嘅。咁咧而家我就開始教大家點樣食呢個食生菜煲啦。首先我哋咧要睇呢個生菜片，就呢一塊咁大嘅生菜咗啦。之後我哋咧就開始整啲豬肉落去咯喎，咁啊7塊 OK。煮完豬肉之後咧，就拎啲 kimchi 泡菜，拎完泡菜一塊擺喺度靚靚地，之後就開始擺啲豆瓣醬、麻醬、豆瓣醬，跟住就加麻醬咯喎，記住擺得靚靚地咁先食得開心啲噶嘛。跟住啦，最後嘅步驟就係我哋點樣包好個生菜啦。呢度一塊生菜，呢度一塊生菜，你可以咁樣包住佢，又或者你捲住咁樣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咧食嘅時候係一啖過，係咁樣嘅。辣得有啲，辣得有少少鹹，嗰陣泡菜都散出嚟，係唔好食啊！飲水㗎。呢個咧真係帶出個泡菜嘅味。呢個麻醬係為咗調起呢個嘅豆瓣醬。佢呢個泡菜主要用咗係辣嘅泡菜，所以你入口咧有少少辣辣地嘅，幾嘢味。最後食完咯喎，咁你入口咧就陣味咧係咪咧？咁跟住你飲翻杯水。